Hello，大家好啊，我係 Tommy 啊。今日咧，我想教大家一個 topic，就係咩咧？Accrual and prepayment。我想教大家做 accrual and prepayment 嘅 T account。嗱，好多人做 accrual and prepayment 嘅 T account 咧，都亂晒大龍嘅。但係唔緊要，今日教你兩條問題，你做題目嗰陣時，不停問自己呢兩條問題咧，咁你就可以做到所有 accrual and prepayment 嘅 T account 嘅題目噶啦。好啦，我哋事不宜遲，即刻講呢兩條問題係咩咯？好啦，第一個問題就係，sorry 啊，寫低先。好啦，第一個問題就係呢個，sorry，revenue 係唔係今年賺的？OK，用英文即係話，Is the revenue earned this year？好啦，咁即係咩意思啊？如果佢係今年賺嘅，咁咪會點啊？提升我哋嘅 revenue 咯，多咗 revenue，我哋係咪要 credit 啊？好啦，如果佢唔係咧，唔係今年嘅 revenue，咁咪應該會減少個 revenue 咯。減少 revenue 我哋就要點啊？debit 咯。好啦，咁你話我哋唔係下下都做 revenue account 噶嘛？我哋會做 expenses 嘅 account 噶嘛？咁 expenses 又點啊？好啦，一樣嘅啫。expenses 係唔係今年產生的？英文即係話 Is the expenses incurred this year？好啦，如果佢係今年產生嘅，咁咪會即係增加咗我哋個 expenses 咯。增加 expenses，咁我哋就要 debit 啦，多咗 expenses 要 debit，係咪？咁啦，如果佢唔係今年產生咧，咁佢咪減少個 expenses 咯？減少 expenses，我哋咪 credit 咯，明唔明啊？嗱，呢個就係第一個問題啦。如果係 revenue，你就諗下係咪今年賺嘅；如果係 expenses，就諗係咪今年產生嘅。OK，好啦，第二個問題係咩咧？就係睇係上年帶落嚟啊，即係上年帶落嚟今年啦，定係今年帶落下一年？OK，好啦，如果係上年帶落嚟，我哋個 account 名就寫 balance brought down。OK，如果係今年帶落下一年，我哋個 account 名就寫 balance carry down。OK，明唔明？問自己呢兩條問題就做到所有題目噶啦。當你見到題目嘅每一句，你就問自己呢兩個問題。好啦，實際點樣操作咧？睇我做一次咯。好啦，例如依家啦，條題目問個 rental income account，嗱 rental income 唔使講都知係 revenue 啦，係咪？income 啊嘛，即係一定係 revenue 啦。咁好啦，係 for 邊一年嘅咧？2010年。好啦。好啦，我哋逐句逐句嚟咯。佢而家就話喺2009年嗰陣時咧，呢個老闆咧就收到7800蚊嘅租。好啦，我想問呢個問題：7800蚊嘅租係咪今年賺到嘅錢嚟噶？即係咪2010年賺到嘅錢啊？咁係嘅。點解係啊？因為佢呢度講明佢係 income for 2010年嘅 January，即係 for 今年嘅1月噶。OK。所以呢7800蚊係今年嘅租，咁係今年嘅租，我哋就係點啊？多咗今年嘅租咯，即係會 credit 咯，係咪？credit 就寫7800啦。好啦，個 account 名寫咩咧？就問自己第二個問題啦。呢筆錢係上年帶落嚟啊，定係今年帶落下一年啊？佢講明係2009年，咁咪即係上一年帶落嚟咯。咁咪即係我哋嘅
balance brought down 啦，明唔明啊？get 唔 get 啊？OK，好啦，如此類推啦。下面嗰一句，佢話咧 rental income in arrear，即係仲爭緊嘅租金啦，啲租客仲爭緊嘅租金啦，仲爭緊24,000蚊。喺上一年嘅年尾仲爭緊24,000蚊。好啦，好簡單一個問題，我想問呢個24,000蚊嘅租金係今年賺定上年賺噶？好啦，係上年賺嘅。點解啊？因為你喺上年嘅年尾，租客仲爭緊你錢。點解佢會爭緊你錢啊？即係佢未交上年嘅租金先會爭緊你錢噶嘛？你會唔會話我喺2009年嘅時候，2009年年尾租客仲爭緊我錢，爭緊嘅原來係2010年嘅錢，會唔會啊？唔會，2010年都未到，佢都未使交租住，係咪？咁梗係2009年年尾爭緊你錢，梗係爭緊你2009年嘅錢啦，係咪啊？唔會爭緊你2010年嘅錢噶嘛？OK，所以呢24,000蚊唔係今年賺到嘅錢啦。OK，係上一年賺到嘅錢。好啦，咁我哋就會扣翻去啦。OK，佢就會減少咗我哋收入啦。咁即係呢度啦，24,000蚊。好啦，呢筆錢係咪上年帶落嚟噶？你諗下，點解會帶落嚟啊？因為租客上年未交租，咁自然而然就今年交租噶啦，係咪？咁所以係上年帶落嚟噶咯。咁咪 balance brought down 啦，明唔明啊？好啦，佢就話喺2010年嘅時候咧，阿 Mr. Wong 總共收到咁多支票，就係30,600,000蚊嘅支票。好啦，咁收到支票交租嘅，好簡單啦，double entry 中四都識啦，係咪啊？Debit bank credit rental income 咯。OK，好啦，然之後佢就話啦，入面咧有14,500蚊咧係 rental income received in advance for 2011年，即係話有14,500蚊咧，原來係下一年嘅租金喎，咁即係唔係今年賺噶啦，係咪？唔係今年賺嘅租金，我哋咪要 debit 佢咯。咁然之後佢係帶落下一年噶嘛，係咪？咁所以咪 balance carry down 咯，明唔明啊？再嚟啦，佢話今年年尾嘅時候咧，租客仲爭緊我哋幾多錢啊？係17,500喎。咁呢17,500就係今年賺嘅錢啦。因為今年年尾爭緊嘅錢就係爭緊今年嘅錢，爭緊2010年嘅錢。咁2010嘅錢梗係2010年賺噶啦，係咪？咁咪就係 credit 翻去咯。咁呢個係咪帶落下一年啊？因為點解今年佢哋未交嘅錢，就喺下年交翻，就下年俾翻呢個租啊嘛。咁就會帶落咗下一年啦。Balance carry down，明唔明啊？你發現咧，我從頭到尾咧都係問緊自己兩條問題：係咪今年賺嘅錢係上年帶落嚟定帶落去下一年？問緊呢兩條問題，問自己呢兩條問題，你就可以分到 debit side 定 credit side，然之後知道個 account 名要寫咩啦，係咪啊？就係咁簡單嘅啫。好啦，你呢度咧做到目前為止已經做完95%嘅部分噶啦，最尾嗰5% 係咩咧？嗱，which is 都係好多人唔記得嘅。你記住咧，所有 revenue 同 expenses 咧，佢哋都係咩 account 嚟噶？nominal account，nominal account 即係 income statement 入面嘅 account 啦。而呢啲 account 會點嘅咧？每年尾都要 close 咗佢嘅，都要刪咗佢嘅。咁我哋點刪啊？就係用 profit and loss 去刪啦。OK，點樣刪咧？做 balancing figure 嘅啫，好簡單。好啦，我哋睇下邊大啲。例如今次嘅例子入面，我哋 credit side 大啲，credit side 大啲喎。咁我哋就點啊？將 credit side 加晒佢，減翻 debit side，咁將個差價擺翻入去細啲嗰邊，即係呢邊啦。OK，個差係幾多啊？嗱，profit and loss 先啦，差應該就係292800嘅，係啦，292800，明唔明我講咩啊？就係咁啦，成條題目就做完噶啦。OK，一路問自己係咪今年賺嘅錢，然之後
諗下係上年帶落嚟，定係今年帶落下一年？最尾做翻個 profit and loss，咁啊搞掂噶啦。OK，做 accrual and prepayment 嘅題目就係咁簡單嘅啫。OK，好啦，詳情你可能都仲會唔明成個 account 嘅邏輯係點樣做出嚟嘅。嗱，唔緊要，就歡迎報讀我嘅課程啦。嗱，我上堂咧就會仔細拆解每一個步驟後面嘅 logic 係點啊。嗱，你而家淨係識得做嘅啫，但係你未真係好了解嘅，你可能都會仲有少少 confuse，就係點解明明我唔係今年賺嘅錢，點解會最多咪唔加 revenue？點解會扣咗 revenue 啊？係咪有呢個疑問啊？如果你有呢個疑問，咁啊恭喜你，非常之好嘅，你讀得好通透。咁咧就歡迎報讀我嘅課程，我上堂就會拆解啦。OK，好啦，我依家咧做多一個 expenses 嘅例子俾大家。嗱，你見我啱啱咧都係做咗6分鐘、7分鐘嘅啫。咁我相信你考試可以做得更加快嘅。OK，所以你見到呢啲 expenses revenue 嘅 accrual and prepayment 咧，咁你考試都可以秒殺噶啦。你當你4、5分鐘就做得完噶啦。好啦，我哋睇下一條 expenses 嘅題目咯。我哋做下呢個 A2 part 咯，cleaning expenses 嘅題目。OK，呢個 A2。好啦，我哋淨係睇呢度就夠噶啦，呢度下面就夠噶啦。佢就話喺2010年嘅時候咧，我哋就要俾呢個 cleaning expenses 啊，用 check 去俾。好啦，第一件事先，我哋會發現咧，我哋所有嘅 payment 咧，我哋幾時俾錢出去咧，都係會先今年俾嘅，全部都係2010年俾嘅，見唔見到啊？咁所以呢度全部錢咧，我哋都可以做一個 double entry，就係咩啊？debit expenses，debit 個 cleaning expenses 啊，credit 個 bank 噶啦。OK，咁啊寫咯。咁4筆啦 total，咁各自嘅銀碼應該係2萬啦、4萬啦、44000啦、22000啦。好啦，我哋睇下啲陰濕嘢咯。嗱，你會發現咧，第一筆錢咧，佢俾緊2個月嘅錢，而呢2個月係邊2個月啊？咩叫 2 months to 1月31號啊？係咪真係講緊上年嘅12月1號到今年嘅1月31號先開2個月啊？係咪啊？咁所以話我哋原來係俾緊上年嘅錢嘅喎。OK，即係呢度啊，上年2009年12月產生嘅 cleaning expenses，我哋今年先俾喎，係咪啊？咁上年嗱，問自己問題咯。第一個問題，上年12月嘅 cleaning expenses 係咪今年產生嘅 cleaning expenses 嚟噶？哇，傻嘅都知唔係啦，係咪？咁所以呢筆錢就係點啊？減走佢啦，扣走嗰個 expenses 啊 ，credit 個 expenses 啊。咁好啦，然之後嗱，扣走佢先啦，扣走幾多啊？我哋 total 嘅2個月嘅錢係2萬蚊啊嘛，咁其中1個月就係2萬除2啦，即係1萬蚊啦。好啦，咁呢筆錢係上年帶落嚟定今年帶落去下一年啊？上年帶落嚟噶嘛，2009年帶落嚟噶嘛，咁就係 balance brought down 啦，明唔明？記唔記？好啦，再嚟啦，嗱，中間咧都冇乜特別嘅，去到呢度啦，你睇下咯，我哋咧發現咧最尾仲有1個月，12月咧好似仲未 cover 到喎，呢個 period 入面冇 cover 到嘅，咁我哋就睇下下面個 edit 講咩啦，佢就話咧 cleaning expenses amounting to 23,000蚊 for 2 months，即係呢23,000蚊咧係 cover 緊2個月嘅，就係去到下年嘅1月31號。咩叫 2 months 到下年嘅1月31號啊？即係嗰2個月係咩啊？今年嘅10月1號去到下年嘅1月31號，呢度係咪2個月啊？OK，呢2個月咧就要俾23,000蚊。好啦，諗一件事先咯。今年年尾嘅12月，呢筆錢係咪今年產生嘅 expenses 嚟噶？係喎。
係今年年尾產生嘅，係今年產生嘅 expenses 嚟噶嘛，咁佢就要記錄喺今年嘅 expenses 度咯，咁即係要 debit 個 expenses 咯。OK，好啦，第二條問題啦，佢係帶落去下一年定係上年帶落嚟噶？咁梗係帶落去下一年啦，點解啊？今年年尾未俾錢嘅，未俾嘅錢係咪就要下年先下年先去 settle 啊？咁所以佢咪係 balance carry down 咯。好啦，咁我哋就知係 debit side 有個 balance carry down 咯。個數係幾多啊？咪就係23,000除翻2咯，咁即係11,500咯，明唔明啊？OK，最尾我哋做翻個 profit and loss，好明顯係 debit side 大啲啦，今次，咁我哋做翻個 profit and loss 啦，做翻個 balancing figure 啦，用 profit and loss 做 balancing figure 啦。好啦，最尾咧就應該係127,500㗎啦，個數。